即係你覺得豉油茄喱啡嘢唔應該整，冇錯，人都識啦。街邊買咪得咯，係咪？又豉油老抽又生抽咩都有，使唔使咁？你擺就得㗎啦。鏈啊唔使啊？唔使啊，擺低。然後咧呢啲咧，呢啲材料咧，我只係想幫手啫。好啦，意猶未盡啊！即係因為幾大都拆開兩條片講，大把時間。柴米油鹽醬醋茶係一個即係好注重健康嘅毛舜筠啊！即係如果喺屋企嘅話，佢一定注重健康啦，咁係咪？係啊。好啦，我哋有啲乜嘢我哋係忽略咗，我哋要注意翻，而又唔係話即係我遲啲我會同阿毛舜筠去睇佢點樣整嗰隻豉油，佢成日都係講佢自己會自己整嘅豉油啦。我第一會同佢出去一齊去睇啊！呢一集。咁但係其他咧，即係喺鹽啊、醋啊，唔知咩嘢有啲咩嘢你喂，你真係要小心喎！即係最好就係有啲咁嘅嘢喺度啦咁。油咧，我之前都講過嘅，係一定係牛油同埋如果你愛嚟煮嘢嘅啦，就係牛油果油噶啦，一定係嘅嚇。如果你係沙律嘅話，你咪可以用橄欖油咯。我有椰子油添嘅，椰子油我都會有時用嚟整咖喱嗰陣時，我會用嘅。即係你有啲菜式係夾落椰子油度，我就會用嘅。有時我煮西餐，我會用雞添，嗰隻係咪叫酥油啊？你哋叫做我唔係好知道個中文名係乜嘢嘢。其實就係由牛油咧撇咗嗰啲cream 啊，嚟到嗰啲忌廉啊，然後剩翻落嚟嘅油咧我嚟煮嘢，因為佢嘅燃點咧係好高嘅，即係可以去到250度嘅，咁所以嗰個有時煮西餐我又會用嚟嘅。有時嗰啲麵包咧，我女就中意將個燒刀咧擺落去個鑊度煎下佢。咁啊好好食，係啦，呢個好啊！我又係佢又會擺啲雞落去，然後煎下佢咁樣。哇！咁呢個油包真係冇得頂。咁呢個油又係好嘅油嚟嘅。嗱，你唔好睇我好似有啲人話，佢唔知世界艱難，啲嘢又好貴嘅，佢用啲嘢啲油又貴嘅，乜嘢都貴嘅。嗱，其實咧我格價㗎，即係而家咪有呢個我信。嗰啲唔知咩魔咧，係10個街市都可以買噶嘛，我都去格價嘅，我都希望能夠抵啲。仲有糖啊，大家係咪其實都應該係 access 到嘅嘢咧？又係糖咧，基本上咧對我嚟講咧就係毒藥嚟嘅，特別係白砂糖，真係唔好嘅。咁點算咧？咁係痛苦過嘅，就係用其他嘅糖嚟代替，始終都覺得爭啲嘅。有時我覺得比較健康嘅羅漢果糖，佢真係有啲差啲嘅啲味。咁點算咧？咁樣足之就係俾我揾到阿樂酮糖啦。我屋企嘅廚房咧係所有糖，無論佢係糖漿類嘅糖，粗啲嘅白色好似砂糖咁，但係嗰個粗粒嘅，到好幼粒我飲咖啡啊嘅都係阿樂酮糖嚟嘅，因為佢係唔會去影響你嘅胰島素，所以糖尿病嘅人食咧係好啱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都講過啦嚇，我屋企都有呢個問題噶嘛。咁所以因為我可以咁樣用呢啲糖同埋煮餸方法，所以我屋企人咧都能夠咁健康，呢個係我出發點嚟最緊要，而唔係話有啲人話即係你又幫佢賣廣告，真係唔係啊！我覺得有呢種糖存在，我已經好開心。反而有時我會唔係幾開心，係俾人用咗我個名去，真係喺嗰啲地方裏邊擺正我個名，毛舜筠係啊，毛舜筠介紹推介嘅呢隻糖咁。咁呢個時候我就會覺得，唉，即係俾人利用咗啦咁，但係。我真係唔係賣廣告，而係我覺得，如果我今日話俾人聽，喂，其實我屋企咧一定用白砂糖嘅，有冇人覺得我賣廣告？冇人覺得我賣廣告喎。毛舜筠推薦大家要精製白砂糖。冇人話，但係點解我一話阿樂酮糖就即係話係賣廣告咧？咁其實冇理由㗎，係咪？應該一樣係咁嘅原理嘅啫嘛。我真係覺得呢個糖係好，係個個家庭都啱。頭先我講嗰幾樣嘢。糖同油都係一個好主要，你廚房裏邊一定要有，但係又你點樣選擇一啲好令到你身體健康？呢兩樣好緊要。咁跟住再進展嘅就係我哋今日
要講嘅，即係唔係而家要講，我哋會出去拍嘅豉油啦。係因為其實個個中國人屋企都有個豉油嘅，都有香港人屋企都有樽豉油嘅。咁個豉油裏邊係咩嚟嘅咧？有冇一啲嘢係你日日都要用喎？都係好對你嘅健康都有影響嘅咧。咁我亦都係研究咗即係一段時間，所以最後就係自己整。自己整嘅時候咧，唔單止係健康啊，係好味添啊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真係可以親身目睹，上次係得把口講啊，唔知係咪真嘅？佢而家就係話我而家示範俾你睇，所以而家我哋就要出去啦，我哋出發係嘛？出發去睇下點樣去整呢個豉油。即係當阿毛姐話要即係整豉油咧，咁我即係睇少咗呢件事。哇！原來咧就首先係勞師動眾啊，即係我好少出外景嘅。即係你覺得豉油咁茄喱啡嘢唔應該整？冇錯，人都識啦。街邊買咪得咯，係咪？有豉油、老抽、又生抽，咩都有，係咪？咁我想問你，裏邊係咩嚟嘅？呢啲豉油同埋老抽，頭先我講咗啦。好味嘅嘢咯，好味嘅調味汁咯。講完。啲黃豆喺邊度嚟㗎？黃豆咪嚟咯。嗱，大部分嘅黃豆咧。除非係寫明唔係，如果唔係咧，都係基因改造嘅。哦。咁至於糖啦，係咩糖咧？一定係白糖啦。即係白砂糖。係啊，一定係白糖。你最反對嗰啲啊？係我諗咧係，總之又平又食落去係好甜嘅甜味。除咗白砂糖之外，仲有啲其他嘅糖。總之就係對身體唔健康嘅糖都會擺落去，因為個成本你諗下支豉油廿零蚊。你可以擺幾多嘢落？但係佢又要甜，有味喎。係啦，除咗呢啲之外，有一樣嘢不可缺少嘅，豉油同老抽都有㗎啦。係咩嘢？哦，因為你要擺好耐㗎嘛。呢個我識啦，就係防腐劑啦。你即係如果你清楚晒之後，然後你日日對住嗰啲嘢，你都有啲唔係幾安心咧。因為呢啲嘢對我哋嘅健康都有好大嘅影響㗎喎。雖然即係我哋其實有時唔覺嘅食嘅時候，但係其實喺廚房已經撈咗出嚟啊嘛。係啦係啦，同埋有啲咧特別好味嘅咧，可能佢仲會有啲調味料，佢淨係寫住調味劑啫喎，咩嚟㗎？唔知。就係基於呢啲咁嘅原因，既然糖我咁考究，油我咁考究，點解個豉油我是但買樽翻嚟就算數咧？咁好啦，有幾多糖我自己研究過，有幾多豉油？係，我覺得好安心買翻嚟咧，都唔夠自己做嘅豉油。又嚟啦，有自己做啦，係啦。唉，由麵包到豉油咧，自己做啦。咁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有好多人咧就會話俾你聽，喂，好複雜㗎喎。係啊，如果你由黃豆開始第一步嘅話，你真係複雜到你放棄100次啊，因為又經過發酵，黃豆要發酵嗰個過程咧係10日以上啊。咁我唔會啦，我屋企已經有好多嘢發酵，所以咧我就唔會啦。咁有一個捷徑嘅，就係豆豉，我哋可以用豆豉嚟做。就係跳咗個10日嘅步驟啦。係豆豉都經過發酵嘅，但係已經發酵咗俾我哋啦嘛。咁我哋可以用嚟做豉油。咁只不過係有一樣嘢幾緊要，我哋要知道嘅就係佢係乜嘢豆豉。係啦，我都想挑戰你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去到好極嘅，你話我要買有機豆豉，咁當然你可以買到，但係成本好貴，同埋係咪真係只係有機豆豉先得咧？咁樣，我覺得係非基因改造嘅豆豉已經得㗎啦。咁非基因改造嘅豆豉係啦。咁香港其實咧就有幾間啲醬油嘅廠咧都有非基因改造嘅豆豉，同埋佢哋都有非基因改造嘅豉油嘅。但係豉油我都自己整咧，就係因為其他嘅材料咧，仲有其他嘅材料咧，我都唔係幾肯定啊。所以我就買咗豆豉，都係幫襯香港本地嘅醬油嘅農場。而家呢兜係我哋香港本地做，係香港本地做嘅豆豉啦。呢啲豆豉非基因改造，非基因改造嘅豆豉。好啦，咁咧就需要做豉油嘅材料咧，都喺晒度㗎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喎。係啊，你識得幾多樣啊？嗱，我識得咧，因為要好多糖啊嘛，咁佢又唔要白砂糖啊嘛，咁呢個一定係佢嗰啲即係安樂酮啊，定咩咩？咩安樂酮啊？咩酮啊？好似講到安樂死咁樣。阿樂酮係阿樂酮糖係咪？係啊，係阿樂酮糖。係，大家睇下咧，佢個粒每一粒咧係比較大嘅個成分。
咁我就中意用呢啲大粒嘅，因為一陣間咧，我哋仲要係焦糖咗呢啲亞落酮糖。哇，好複雜。如果我哋用細嘅粉狀嗰啲咧，一樣可以做到，但係我驚大家容易 burn 咗啊，即係燶咗，所以就用呢一個比較穩陣啲。好，咁呢啲咧就係華家沙吹完之後，佢嘅地下執到嘅咩嚟㗎？啲樹葉啊？呢個係應該係叫做月桂葉。月桂葉。嗯。OK， 呢個 cinnamon。係啦，呢個係咩話？花椒。呢個。大角。係啦，嗱呢個比較難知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叫做小茴香，都係一啲即係我呢一啲材料係我嚟做加啲味道落去嘅。係。小茴香。小茴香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就去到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咧係英文叫做 morel 中文叫羊肚菌。羊肚菌，羊肚係羊肚菌。咁其實好香嘅。係好香。點解要豉油需要羊肚菌咧？佢就係話啦，譬如你會有草菇豉油，咁啊俾啲香味落去。咁你可以用冬菇嘅，一樣嘅，即係一樣都可以加到味道俾佢好香。但係我今次咧就想用啲羊肚菌，佢更加香。係啦，材料就喺晒度啦。呢個咩嚟嘅話？未講啊。呢個係鹽啊。哦，鹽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要有鹹味噶嘛，淨係豆豉係唔夠嘅，我哋就要加埋鹽落去。好啦，就係呢啲就係個所有嘅材料。所有嘅材料咁梗係我哋仲要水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就去預備咗呢啲材料嘅時候咧，就要將啲豆豉切碎。嚇！佢碎咗都仲切？佢係粒狀，唔係碎狀。咁就你切啦，不如算啦，都係去買得啦。買豉油算點切啊？其實攞把刀咧就切到㗎啦。不過今日咧為咗省時間，又唔使你咁煩咧，我就連個 blender 都帶埋嚟。係咯，即係連晒大鑊 blender 都帶埋嚟。咁咧我哋就擺落去，其實擺落去得㗎啦。哦，即係我係佢幫你切。係啦，就搞碎佢。要搞到係搞碎係搞碎定係搞肉？搞碎，即係好似你切碎。會唔會變咗 mashed potato 咁㗎？我覺得佢都會腍謝謝。你睇下啦。好。學下嘢啦，嗱就好簡單嘅。嗱已經好碎㗎啦，已經。咁咧呢個咧，我哋就要揾啲水浸下佢，因為你睇下佢呢啲窿咧，其實可能有好多啲唔乾淨嘅嘢喺裏面藏住嘅，咁啊所以咧就揾啲水浸下佢得㗎啦。使唔使咁？你擺就得㗎啦。鏈啊唔使啊？唔使啊，擺低。然後咧呢啲咧呢啲材料咧，我只係想幫手啫。係我知。咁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先洗下佢。咩都洗又唔俾人洗啊！而家我俾你洗啊！呢啲倒晒落去之後咧，你就攞水沖下佢先。OK。哦，呢啲就可以一齊嘅。係一齊冚唪唥沖下佢，啲水沖下佢。好。咁有可能有人會問：喂，其實係用幾多啊？咁頭先大家都睇到大約有幾多，但係如果你想多啲少啲，因為我好怕 cinnamon 味嘅，又或者我好怕花椒八角味嘅，咁你都可以減少或者甚至乎係唔用。即係我嘅經驗咧，就係其實頭先咁多個份量咁上下咧就已經夠㗎啦。當然你可以多少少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將佢俾個火去滾一滾起佢，啲味出嚟咧咁就得㗎啦。咁啊等佢煮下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其實可以做第二步㗎喎，就係點咧？我哋就將啲鹽咧炒佢嚇，炒佢啲鹽咧炒佢咧，其實個味咧係香啲嘅。咁我哋就抌咗啲鹽落去，唔會燶嘅咩？嗱，我哋就會睇到佢個啲鹽咧開始轉咗色，黃黃地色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拎起。熄火啦！我真係未見過。嗱，你聞到啲味好香啊！咁然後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可以熄火㗎啦，係熄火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拎出嚟擺埋一邊先，一陣先用嘅。嗱，其實啲鹽咧，你咁樣炒下佢就已經得㗎啦。你會見到佢已經係個色係轉色㗎啦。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啲鹽筆起佢先。同埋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呢個鑊同埋呢啲鹽咧係非常之熱㗎。咁所以大家煮嗰陣時候咧，就冇輕視咗嗰啲鹽啊，或者試下先。咁啊死得啦，咁啊死得啦。咁呢個鑊咧係好熱㗎咯喎，係咪？係。咁熱嘅鑊咧，我哋就擺糖落去啦。嚇！有好多人咧，我哋呢個過程咧係焦糖啊，將啲糖焦糖化佢啊。好多人咧喺呢個過程咧
就會擺水啦，又或者係擺隻鑊落去兜佢。千祈唔好，特別係唔好擺隻鑊鏟落去兜佢添，因為你兜佢嘅時候咧，你個鑊鏟咧就會黐到張住晒嘅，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咁做。咁佢係咪即係最後係將成件事就係成鋪都係焦糖？全部都係。Amazing！咁係有咩事咧？就係呢一個第一係亞諾同糖，佢唔會spike 你嘅胰島素啊，即係佢唔會刺激你嘅胰島素啊，係啊，同埋咧佢係焦糖咗之後咧，佢同糖一樣咁香甜嘅。嗱，佢會越嚟越焦糖噶啦，咁我哋要少少耐性嘅。哇！你已經見到我嘅希望咧，就係側邊呢啲咁樣樣，起碼側邊呢啲。你喺呢兩邊嚟緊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啲鹽擺埋落去嘅。嗱，呢個係我哋頭先炒過個鹽，你會睇到好靚嘅，佢好似有少少粉紅色咁樣。喂，我想問嗰啲份量咧，係咪你自己即係自己估㗎咋？即係幾多？佢到底有幾多鹽啊？幾多糖金啊？係嘅。咁我會由即係覺得好似唔夠鹹喎，咁我咪會加啲咯。即係而家我個份量係有280個 gram 嘅鹽嘅。咁但係如果到時大家做嘅時候，喂，冇姐嗰個鹽分我覺得唔夠喎，咁你咪落多啲咯。even 個糖。只係亞諾同糖咧，我先至需要用到500個 gram 嘅。嗱，而家已經差唔多噶啦，我哋可以再等多少少嘅，因為我驚有好多人咧就好驚嘅，就例如我隔離嗰個咧，哇都咁咯喎，你想點啊咁樣樣？其實就唔係。其實我好早講已經，我好早已經想問。嗱，其實而家呢個顏色咧都差唔多噶啦。係。你可以睇下，要好小心啦呢個步驟，因為佢真係好似一個火山爆發咁樣，大家要小心啲。見唔見到啊？可以少少加落去，慢慢加落去，好似我而家咁。咁我哋需要咧係要有3000個 gram 嘅水嘅。而家呢個係1000。你睇下幾靚。豉油啊！係啦，你已經見到個色好深色。係啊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可以開大啲個火。好。喺頭先嗰個步驟咧，我覺得大家小心少少。如果你係新入廚嘅話。因為咧，你好似你慢慢放就得㗎啦，唔好一次放晒。咁呢3000咧係已經煲熱咗嘅水，係啦，已經滾嘅滾水。已經滾嘅滾水啊！係啦，撞落去，咁咧就加埋頭先我哋已經切碎咗嘅豆豉，同埋頭先我哋浸過嘅，你可以連埋啲水又得，唔連都得嘅。咁但係我而家由得佢啦，費事再隔佢啦，係連埋佢擺埋落去。咁我想講咧係個材料啦。譬如頭先我講完呢個係一個豉油啦。如果你做老抽咁點咧，你就可以擺更加多嘅糖。即係你頭先我係500個 gram 咧，你可以擺700個、800個，甚至乎係1000個，都得。然後咧你 reduce 嘅時間咧，即係而家我係9個字啦。如果你做老抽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時間再長啲。但係如果你記得你擺多咗個糖嘅時候咧，你時間都唔好太長。如果唔係佢結到咧，你倒唔到出嚟啊！咁我覺得你一係加糖，一係你 reduce 你嘅時間。但係鹽分咧，你就盡量唔好再多啦。如果你做老抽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個老抽會鹹得滯。你只係着眼喺個糖分嗰度係唔係？因為你越 reduce 得耐咧，佢個色係越黑嘅，就越啱做老抽。咁個火係繼續 keep 住咁大嘅？由得佢。由得佢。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個火咧係大過我屋企個火。咁我屋企係9個字，可能我哋而家咧係睇700個字咁啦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先。嗱，喂各位，睇唔睇到啊？咪就係豉油咯。係，但係陣間咧，我哋都要隔咗啲渣。係。唔好以為連啲渣都食埋。咁我而家就試咯喎，係咪？而家你俾我試啊？試下係。哇，好熱㗎喎！咦，咁耐啦，嗰一滴豉油。黐線！你覺得呢個豉油嘅味同你平時食開豉油有咩唔一樣？唔係平時嗰隻豉油咯。呢個咧嗱，首先頭先你嗰咁多種品種咧，我完全喺入邊呢一啖咧係食到啊！尤其是我自己親手洗嗰啲羊肚菌咧，我而家聞都聞到好香。
咁點樣咧？即係跟住應該點樣擺落個樽度咧 ？OK， 嗱，首先咧，因為嗰啲材料喺裏邊咧，我哋一陣要隔咗佢先。好多渣啦。隔咗佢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呢啲咁樣嘅。如果屋企有呢啲就呢啲啦，如果唔係呢啲嘅話咧，你用布袋都得嘅，將佢啲渣滗咗落個布袋度，然後揸咗嗰啲剩翻嘅落去，然後剩翻嗰啲咧，你有漏斗啊最好啦，屋企就將佢入落去呢啲樽裏邊，大功告成。嗱，老實講時間咧，即係除咗話嗰9個字之外咧，基本上件事咧，我目測就好 easy，好似我都識做咁嚇，即係我唔知得唔得，但係我都可以翻去逼老婆試下嘅。而家咧呢度咧就頭先3000 cc 水係嘛？係。就變成3000 ml 就變成呢一度啦，呢度大概係幾多啊？1000。因為250好多，1000真係1000，真係好咁啊！直情咧，你嗱我揈下俾大家睇下。喂，豉油嚟㗎，老友，你冇講。你頭先試咗未㗎？我知，但係俾大家睇啊嘛，貨真價實啊嘛。咁我哋其實都差唔多啦。咁呢啲抌咯喎，係咪啊？呢個唔抌嘅。啲渣嚟㗎嘛。係啦，但係呢個頭先我哋擺咗好多材料嗰啲精華喺度豆豉，我自己咧就會揾2個罌儲住佢，然後咧到豉汁蒸排骨啊，咁我就拎筆出嚟，然後加埋啲蒜蓉啊、辣椒啊撈埋去，我嚟蒸排骨。哇！一雞兩吃喎，係喎，即係呢其實我有時見到真係有啲都係有啲咁樣嘅，即係面豉豆豉醬啊嗰啲嘢嚟蒸排骨都係呢個真係差唔多嘅。呢個係豆豉。係咯，再加埋好多香料啦，咁所以其實好好味。原來係寶嚟嘅呢個。寶嚟㗎。即係呢個真係我估唔到。即係日我哋香港人最緊要話唔好曬啊嘛。哇！整完抌曬唔抌㗎，我係儲埋佢㗎。OK， 咁啊，係啦，可以大家拎啲翻屋企啦。係，大家。係啊。喂，我做得咁辛苦。你攞曬，或者你所以話你個人啊，你明唔明？我袋夠裝啊嘛。唔好俾觀眾睇到你咁。好啦，我扮攞一支，好唔好？我一定要攞支俾生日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下次老婆，下次嗰個豉油咧，就都係佢整俾你。